小心，感冒着涼，感染了風霜，人無力再想，笑不出，開始缺氧。那一天我受過傷，所以理解這狀況。迷糊裏舊若無方的感覺，曾流淚到天光。請不要消失希望，夜長還是有星光。盡力氣曾捱過沮喪，誰人沒有經歷一些輕狂？點解嘅？唔喐嘅？哦，可能條喉塞咗啊，換個條冇事噶啦。哦 ，It's 草，2號床要換胃喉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想問咧，插完胃喉嘅 confirmation test 咧，係 test pH 先啦，定係打氣先㗎？先打氣，用聽筒聽聲，再抽胃液 test pH。明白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又想問咧，聽到咩聲咧先係代表插咗入個胃度？如果插咗入肺，又會係點㗎？阿細佬啊，你上堂有冇聽書㗎？嗰啲聲響啲，肺嘅聲就滑啲，明未啊？我記得啦，胃酸 pH value 低過4，pH paper 係紅色嘅話咧，就代表成功插入；如果唔係咧，就要照 X 光。啱唔啱啊？啱唔啱啊？啱唔啱啊？阿許 Sir 啊，你個 fans 真係好煩咯！我插條喉啫，佢問我幾十個問題，我點插啊？你喉王嚟㗎嘛？你插啊！冇搞錯啊！咁簡單嘅嘢都要我出手，呢啲你學護做㗎嘛？嗱，我做一次嘅咋，以後自己搞啊！由許 Sir 親自教我插喉，我真係覺得好幸福㗎。吞口水，我幫你聽聽聲啊！吓？點解嘅？好犀利啊！大驚小怪，過嚟啊！哦，啱咪手俾佢。點解可以咁快嘅？仲一擊即中，教我啊！做得多咪快咯。唔係啊，你喉王，你一定有秘訣㗎。有秘訣啫。嗱，3個字，熟能生巧。當你插過幾千個真人啊，黑晚都識插啦。到時輪到你唔想插啦。唔係咧，許 Sir 啊，你教我啦！我真係好想好似你咁勁㗎，我好努力㗎。許 Sir，喂，換隻衫啊，哥仔。許 Sir，你插胃喉真係好勁啊！我未睇一次你已經插完，好犀利，我好想學啊！想學你咪自學咯，你知碧咸一日練幾多次射罰球啊？係啊，許 Sir，你俾我跟你學啦，我會好俾心機，唔會丟你假㗎。幫手啊！我係非禮㗎。你知唔知收徒弟同埋生仔一樣咁大責任啊？喂，我得1份人工㗎咋，咁我咪好蝕？最多我俾學費啊 No way！你當我係咩啊？哇！鬼啊！成日大驚小怪，自己嚇自己。陶瓷公仔就放喺櫃度啫，你放個假人喺度做乜啊？做 student 嗰陣時練插喉用㗎嘛，嗰陣時朝夕相對，依家冇用咪放喺度咯。哦，唔經唔覺都20年㗎咯。喂，你料㗎啦，不如俾我啊！攞去啊，唔好煩我得㗎啦。多謝師傅。執住。咩啊？你送咗個假人俾我，即係送咗件信物俾我，我哋已經完成咗拜師儀式啦。你已經我師傅，我已經係你徒弟。黐線嘅！想當年啊，梅艷芳送咗件新秀戰衣俾何韻詩，佢就成為咗兩師徒。今日我都係一樣，由小 fans 變成你嘅徒弟，我好開心啊，師傅！嗱，我再講多一次，我唔係你師傅，攞翻嚟。誒，送咗出去嘅嘢我攞翻㗎嚇。嗱，我趕住走，要幫小許插喉。拜拜，師傅。啊，你個肥仔啊！珍姐，誒，奇樂，你唔記得帶遮啊？我借埋你啊！唔該晒。唔好客氣。誒，
行啦。係咧，你今晚得唔得閒啊？可唔可以陪我去一笪地方啊？好啊。原來醫院嘅剩飯同埋剩麵包，你攞嚟呢度派俾露宿者㗎。咁怪唔知你娟姐成日都話，心姐你毒死人啦。好心你冇咁樣話佢啦。其實娟姐都係好心提我，驚我出事啫。咁你出心出力幫人，你真係好人啦。啊！前排咧，佢哋響遠少少橋底個鬥火燭啊，好多都搬咗過嚟呢一度，真係冇陰功啊！已經係無家可歸㗎啦，仲要俾人哋趕絕喎。唉，場雨啊，都唔知要落到幾時，唔好理咁多啦，等佢哋食埋呢一餐先算啦。好啊，我幫你。唔該晒，食飯啦。多謝。誒，俾啲水你。多謝。爸爸起身啦。係嗱，食飯啦，起身啦。啲人都冇食飯啊。先生有飯食啦，起身啦。咁我放喺度俾你啊。阿叔飲支水先啦。多謝。心姐啊，嗰位先生咧咁後生都要瞓街，佢係咪喺屋企有咩事啊？哦，你講嗰個大文啊，佢新嚟㗎，瞓咗個零月㗎咋，唔知佢咩底細啊。不過聽人講咧，話佢之前咧有蝦嘢，又打老婆啊。嗰陣時佢老婆仲係啱啱有咗添啊。收尾咧，佢老婆咧都有嚟揾佢，叫佢翻屋企㗎，不過佢都唔肯翻，日日 hea 喺度。不過咧，始終都唔知道真相。家家有本難念的經啊！點算啊？佢一定係派咗嘢，我 call 救護車啊！呢個 patient D.O. 心姐，我去登記，你幫我睇住大文啦。好啊。先生，你而家已經喺醫院啦，可唔可以講俾我聽你叫咩名？醫院，老婆，收你。好。Helly， 你唔舒服啊？定係 uncle 有事啊？我喺街邊遇到個露宿者讀緊發作，我送佢入嘅啫。唔該。咩情況？特好，啱打咗 Valium， 可能係索咗 K。你係專家，麻煩幫我睇下。麻煩俾個檢我。知道。佢應該揩住呢張郵票。呢一隻係新一代嘅迷幻藥，叫 MBOMe， 亦都叫做開心紙，因為 MBOMe 溶咗之後可以好似膠水咁樣搽喺啲郵票或者印水紙嗰度。佢哋擺喺脷底嗰個喉，好快就有迷幻嘅感覺。跟住心跳加速、血壓體溫飆升，嚴重嘅話會神經錯亂、昏迷、抽筋甚至死亡。哦，呢隻就係政府而家想改嚟去管轄嗰一隻啊？冇錯。我係冇搞錯啊！而家吸到要追上潮流，咩世界啊？OK，drug added with high fever， 同佢降咗溫先 ，monitor vitals， 必要時再交 Valium， 然後送去 medical。OK。幫你，慢慢。唔該晒，心姐，唔使。呢啲就係你嘅私人物品啊！我哋 call 埋車嗰陣時幫你執㗎。齊晒啦嘛，有冇嘢唔見咗啊？冇啦，住酒店咩？使咩拉佢 keep 啊？有 keep 嘅我都買晒佢啦，洗飯都冇得開。咁真係啱數啦！我見你電話都冇過，
有冇人需要幫你通知啊？唔使，冇人要聯絡。Dr. Chang，未退燒喎，血糖偏低，有隻 K 仔啊？媽個腎唔好，膀胱縮細，間中失禁咁咯。開咗幾多開心紙啊？講3次啦，你估大把貨啊？開 anti-muscarinic trust for symptomatic control。Oxybutynin。開埋 sulfasalazine。睇細啲佢，如果佢有 severe contracted bladder，complicated with fevers，就 call you。做 augmentative cystoplasty。係，食幾多藥都冇用㗎，最緊要係唔好再索 K 啊！先生，有病人投訴話呢度有異味，我懷疑係你。先生，我瞓街嘅有異味咁出奇啊！就因為你係露宿者，所以更加要沖涼，因為你身上面可能有濕或者有蟲，會影響其他病人。麻煩你沖完涼之後剪髮搽濕。好，做啊！啊！你有手有腳，行動不便咩？自己沖。邊個位？係咪嘔完你啊？喂，冇嘅。細路，係咪你攞咗？冇啊，鬼得閒攞你咩？一定係你攞咗，攞翻出嚟！喂，你做咩啊？我唔見咗隻錶，我懷疑你偷咗喎。黐線嘅，你唔好揾我啊！喂，停手！我有你啊！停手！你睇下。佢叫花德嚟，我處理下佢哋先。知道。唔要揾我。阿哥啊，你又瞓街嘅，邊有貴重嘢啊？冇人偷你啲垃圾嘅。我係露宿者，唔係瞓街。你講嘢尊重啲啊！你有冇揾清楚㗎？係咪跌咗或者唔知擺邊咋？私人物件咧，我不嬲都更新，唔會亂咁擺嘅。我係諮詢護師杜姑娘，請問你係咪唔見咗嘢？係。咁你唔見咗啲乜嘢？可唔可以形容一下？嗱，我唔見咗隻錶，雖然係隻膠錶，但係限量版，好有紀念價值嘅。我就算賣晒身邊所有嘢咧，都唔會賣隻錶。今朝我沖涼嘅時候將隻錶放喺床上邊，跟住翻嚟瞓咗一陣啫嘛。瞓醒嘅時候隻錶唔見咗，我懷疑呢度有人偷咗我隻錶。你咁講嘢係啊？先生，咁你咪肯定呢隻錶喺呢間病房唔見啊？肯定。OK， 咁唔好意思啦，所有人唔可以離開呢一度，要所有入過呢個 cubicle 嘅人翻嚟呢一度，我會即刻去通知阿當。搞錯啊！搞笑啊！你又整嗰樣啊！好啦，咁啊，反正個病房都揾唔到，即證明有人偷咗啦。我要報警。當中可能有啲誤會，我哋唔好驚動警方先做一啲內部調查。係，你哋一定係圍威喂，互相包庇，跟住想件事咧就不了了之。我唔理啊，我要報警，我要向你哋院長投訴，要你哋恒恩醫院賠償我嘅損失。你口口聲聲講到好似我哋偷咁，仲要我哋醫院賠償，好似係針對我哋醫護人員喎。清者自清，我哋唔介意俾你搜身。咁搜身有咩用咧？邊有賊會將啲賊贓放喺自己個身上面㗎？咁唔搜身齋報警，你有咩居心啊？我信警方會幫到我。你信警察都唔信我哋醫生護士？我同意搜身，證明醫生清白。我都同意搜身喎。手，驚你啊！手，走啊！走啊！
隻錶係咪你？唔係我嘅喎。幾大問？呢隻錶係咪你？係咯，嗱呢隻咪仲我隻錶咯，我都話有人偷咗㗎啦。你偷啊？我點會偷嘢啊？唔關我事㗎。啊，阿爺呢頭先讚完你，嗰頭你係偷嘢嘅。我冇啊！我都唔知點解隻錶喺我度㗎，真係唔係我啊！個個賊斷正都話自己冇㗎啦。我係冤枉㗎。肥陳平時擔屎都唔會偷食，佢唔會偷嘢㗎。阿當，作為陳拔萃嘅 mentor， 我覺得今次事態嚴重，佢一定要嚴懲。嗱，我哋為咗救肥陳，大家啲咩恩恩怨怨放低先啦，好冇？二五仔最多計靠你啦！乜唔係中意玩杯葛嘅人多啲計仔嘅咩？放低先啦，唔該。Thank you。幫肥陳緊要，明㗎啦。我諗過㗎啦，我哋應該幫肥陳開翻個 Facebook 嘅 fan page， 叫大家去支持佢。搞得好嘅話，推上報，利用傳媒去幫佢澄清。但派甩咁易，學校同埋醫院都唔會重視咯。況且當唔想搞大件事，咁樣會有反效果㗎。咪係咯，又係阿麗屎橋。計我話係天意叫肥陳轉行㗎。嗱，我已經幫手揾咗幾份工㗎啦，大家一齊幫手執下 CV 啦 ，OK？ 其實你咁唔想做咧，出事嗰個應該係你，個天真係唔公平。我有諗過幫佢頂㗎，不過偷嘢單嘢實在太嚴重啦，同埋我都唔在場。二奶架，你唔好將你個人意願放喺肥陳度啦，佢真係好想做護士㗎。不過我哋講咗咁耐，肥陳咧？佢喺入邊啊，呢幾日咧屋企又唔翻，涼又唔沖，嘢又唔食，淨係攬住個假人插管乜鬼胃喉嗰度。咩事啊？喂，德仁，點解你個廁所水浸嘅？嚇！肥陳喺邊啊？唔通暈咗？喂，肥陳！肥陳啊！做咩咁傻啊？肥陳！開門啊！啲水熱㗎。戒手，放血！肥陳，做份工冇咗條命值得咩？開門啊！開門啊！快啲啦！快啲啦！有冇事啊？點啊，大佬？你做咩啊？我問你做乜嘢就真啊？做咩事咁傻諗唔開啊？要自殺啊？因為話我自殺啊！放晒成缸水係咪戒手放血啊？我諗住沖個靚涼，點知佢嗰頭瞓着咗啫嘛。邊有人沖涼着衫㗎？連衫連褲一齊洗，慳水慳煤氣啊嘛。真係俾你嚇死啊！我哋對唔住啊，我成世人都係咁冇用嘅，淨係識帶麻煩俾大家。放心啦，就算死咧都會死遠啲，唔會死臭你間屋嘅。你放心，我冇話唔俾你死用間屋嘅。喂呀！肥陳啊，我哋呢度邊個冇麻煩嘢啊？我哋朋友嚟㗎嘛，你撐我，我撐你。風浪總會過㗎，知唔知？我知你係對我好啊，但係你唔使再幫我啦，我已經跌埋心水，等佢哋踢我走㗎啦。我同護士你好已經完盡啦。幾大文？唉，收翻埋隻錶先，費事又唔見啦！唉，一睇就知花園間貨色啦，咪喐啊！20蚊扮200，呃鬼佬自由行啊！越簡單越矜貴，你識條鐵咩？睇你玩唔起錶㗎啦！嗱，我就係唔玩，唔係玩唔起。你又揾個錢刮痧都冇，你又玩唔起啦！世界啊，你使擔心。咪再家貨又唔忙咧。講咩啊？叫你剔少啲嘢啊，攞隻手嚟啦，量埋血壓先講啦，講乜？紀達文，我代表部門運作主管嚟同你交代關於失竊事件嘅情況。由於錶已經被揾翻，我哋醫院會進行內部嘅調查。至於涉嫌偷嘢嘅學戶陳拔萃，已經被停職停學。我哋唔打算報警，你有冇意見？唔多得，你咁堅持搜身，而家揾翻咯。報警嚟做咩？
我哋醫院非常之尊重病人嘅權利，你可以保留一切嘅追究權利，或者事後去到 PRO 公共關係部去投訴佢嘅徒弟。投訴有錢賠咩？嘥氣！我認為佢徒弟呢種品格低劣嘅行為真係唔要得，我向你道歉。我講好多次，陳拔萃唔係我徒弟啊！成個窩都知道你係師徒關係啦。咁咪真係唔係我徒弟啊嘛？喂，兩師徒嘅有今生冇來世，我覺得你咁樣做人師傅又唔係幾啱。陳拔萃只係涉嫌偷竊咋，疑點利益歸於被告，你哋唔可以假定佢有罪㗎。咁又係，徒弟令我自己聲譽受損，唔認好正常啫。嗱，好心你查清楚啲，唔好喺度亂咁冤枉人。查案唔係我工作範圍之一。即係點啊？查定唔查？睇個樣，我知佢唔查啦。啊，不如咧，你由頭講一次，隻錶點樣同埋幾時唔見？講過好多次，仲唔講？講啦。嗰日瞓醒3點零咯。師傅，我對你唔住啊！你唔好再叫我師傅啦。講得啱，我配做你徒弟，你唔認我都係啱嘅。啲男人老狗少少事就喊苦喊忽，成個女人咁咪盞成世俾人恰。我知道自己唔叻，所以將勤補拙，但係咁落去都係冇用㗎。就算唔係今次，我之後都未必畢到業。大把人唔叻㗎，都做咗大半世啦。嘉利仔都踢曼聯10幾年，你肯跑肯做咪得咯？我繼承唔到你成為一個好護士，都希望你收個好徒弟。對唔住啊，師傅。唔係，我會上。我做咗20年都升唔到阿爺啊，點會係好護士啊？因為你有熱誠咯。我俾人背後話我有鑊即射，史上最 hea 啊！我點會有熱誠啊？我唔信佢哋講嘅嘢，我淨係信我自己對眼。你仍然係我8歲時候識嘅皇帝哥哥。陳拔萃，翻嚟執包袱啊！係啊，Jason Ray，以後唔使再俾你鬧啦。以你之真，最好就早走早着啦，費事累人。不過出邊世界好險惡㗎，你又蠢又冇腦。出去好難生存啊！你做人 mentor 嘅所謂極端教法，就係侮辱同埋踐踏啊！唔怪得知冇個學戶中意你啦。我唔需要人中意我，你更加唔好理我用咩方法，至少唔好似你咁唔識得教啊！垃圾！你講咩啊？我係兩師徒啊，好似佢咁啊，係垃圾啊！冇用就抌咗佢啦！我唔係垃圾。小許唔係垃圾，我師傅更加唔係垃圾啊！多謝你啊，皇帝哥哥。楊志明，你同我企喺度。我唔係垃圾，你唔好侮辱我。你答我，你有冇偷人嘢？冇啊！有定冇啊？冇啊！我信你，你一定可以翻嚟繼續做護士。哇！好 man，好有火，好有型啊！真正嘅許 Sir，翻咗嚟啦！大文，去廁所先。點解？你知你啦，成日都要去食下急，麻煩啊嘛。快啲，嚟。是但啦。
我幫你搭路問到啦，紀達文個老婆而家響賓館做，呢個就係佢嘅地址。喂，謝師仔，第一次上嚟啊？一個人啊？我陪你啊！唔使啦，我係揾人嘅啫。你都係嘅揾仔㗎啦，不如我做你條仔咧。你話醜喎，係啦，收下幾錢嘅啫。喂！嗱，我咧啱啱完咗有 A 市，條仔喺入邊同個女人搞緊嘢，我哋恭喜佢哋㗎。你哋係咪想玩埋一份啊？係，慢慢。時鐘過夜定係捉奸啊？請問你係咪紀達文太太啊？邊位啊？追數㗎？唔係，佢近排病咗，入咗恒恩醫院。我係嗰度嘅護士，我叫奇樂啊。講明先嚇，醫藥費唔好同我講，我冇錢㗎，佢死取事啊！我嚟係幫佢求你原諒佢㗎。原諒？你睇下，佢打完我之後就叫我原諒，原諒咗之後係咪再打？我受夠啦，我唔會再理呢個人㗎。佢知錯㗎啦，佢話唔想再瞓街，佢想同返你同 BB 一齊㗎。佢唔瞓街瞓邊啊？我哋層樓已經俾我按咗啦，我而家終身大細，我要出嚟做嘢，我仲要周圍撲水幫佢還債啊！你原諒佢，俾佢多一次機會啊！佢唔想你再自己一個人捱啊！唔使捱，我寧願捱嗰個係我自己。佢讀得書少，佢以前乜都肯做，肯去揾生意。我同佢捱，食粥食飯我都好開心。但佢有咗錢之後，就成個人都變晒，佢埋嗰班咁嘅索 K 友，日日花天酒地，生意一塌糊塗不特止，仲要染咗毒癮。次次下完嘢翻嚟就發晒癲，控制唔到自己，係咁打我。佢打我得㗎啦，我唔想我 BB， 我 BB 出咗世之後，我唔想佢好似我咁，俾個變態老豆打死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呢隻戒指，你幫我還翻俾佢，我同佢以後各走各路，我要同佢離婚。靚姐，賴濕咗換片，唔該。又唔係七老八十行唔到，急啊去廁所啦！想做死我咩？喂，忍到唔係叫賴啦，冇聽醫生講㗎。我膀胱縮細咗㗎，佢逼出嚟，我有辦法㗎。索得 K 多咪搞成咁嘅衰樣咯！做你老婆慘啦，又要同你入片，又要俾你打喎，唔見咗嗰隻爛鬼交標啫，就嘈生晒，搞到我哋個個啊俾人問長問短啊！仲有啊，仲要簽名啊！今日啊，小金個學戶翻工啊，我啊多咗幾多嘢做啊，真係多得你唔少啊！我話夠啦，你咁難頂，唔怪得佢喺後邊個個都叫你蘇肉酸啦。有衰腳自己換啦！喂，等我嚟啊！你唔遲啲先翻，醒少少啦。知道。喂，你即更年期，我早知等你翻嚟唔嗌佢啦。嚟，誒，去廁所換衫先。喂，姑娘，我換褲，你跟埋我入嚟做乜嘢啊？嗱，呢度只係得你同我，老老實實同我講偷交標呢件事真相到底係點樣啫？嗱，我已經講過幾百次啦，我唔會再講噶啦。我要知道真相啊！我都想知真相啊！我係受害者嚟㗎。肥仔份人咁老實，一定唔會偷你隻標㗎。你一定知道一啲嘢。如果你肯講出嚟，你可以救到一個大好青年㗎。嗱，我幫佢唔到，可能佢俾人屈，又或者佢真係衰貪心偷咗隻標咧，你揾第二個人幫佢啦。我去咗揾你老婆啊！我老婆佢點啊？佢有冇落到個 BB 啊？暫時母子平安，有一份正職，仲幫你還緊債啊！佢叫我俾翻你㗎。
佢要同我離婚。佢話會生個 BB 出嚟，但係佢都唔想要個 BB 有一個道友嘅爹哋㗎，所以只要你肯戒毒，重新做人，再親自幫佢戴呢一隻戒指，佢就會原諒你啊！你都唔想 BB 有一個自私大話精嘅爹哋㗎啦。我睇得出你好愛你老婆㗎，你都唔係一個壞人。我愛佢又點啫？我嘅人渣，我會打佢㗎。我着呢條仔就係唔想傷害佢哋啊！我知道你有苦衷，你講出嚟啦，我可以幫到你㗎嘛。你真係幫到我？係啊。件事其實係咁樣嘅，我買晒身邊所有嘢就去還賭債，唯獨是隻結婚戒指我攞咗去當。我諗住第日有錢嘅時候去贖翻，但係我真係身邊一啲嘢都冇，淨係得隻爛鬼膠錶。我唔諗住收埋佢，到時話唔見咗，醫院實會賠翻俾我噶嘛。到時我咪有錢贖翻隻戒指咯。所以你就賊喊捉賊，咁點解隻錶會去咗肥陳嗰度啊？我都想知，我明明擺咗入水箱入邊噶嘛，但而家好似變魔術咁樣去咗陳拔隧道喎。咁點解咧？阿姑娘，你千祈唔好同人講禁語嘅事咧，我真係唔知點樣同佢哋解釋啊！哦，咁你又唔使擔心喎。咁魚嘅故事，我唔會要你再講㗎。到時我咪有錢贖翻隻戒指咯。終於真相大白啦，咁陳拔萃應該可以無罪釋放啦啩？紀大文雖然搞出個大頭髮，但係都係出於我佢老婆啫。阿 Dama 呢件事可唔可以唔追究啊？陳拔萃，你認為呢？只要可以做翻護士，乜都唔緊要啦。好，咁成件事我會同小組交代，唔再追究紀大文。陳拔萃，你聽日可以翻工同埋翻學。呢份簽名你 keep 翻佢。好啊好啊，得咗啦肥陳。好嘢啊！我終於可以做翻護士啦！胃喉塞咗啊，等我換啦。我想試下。你有信心？我用小許去練習過好多次，我想證明我係得㗎。好啦，你負責，我喺側邊提醒你。插喉嘅時候，病人最好坐起身，微微向前傾。由鼻度到胃要幾長啦？搽啲 KY 啫喱喺後頭嗰度，向鼻窿90度方向推入，千祈唔好向上推啊 ！feel 到有阻力，後頭應該就去到會厭位㗎啦。叫病人吞口水，引條喉入食道。推嗰陣最緊要手定，唔好心急。期間留意病人狀況，如果入咗氣道咧，會有逐親嘅反應。打氣聽聲同埋睇 pH 之後咧，最好照埋 X 光 confirm。插中咗啊！我第一次插就插中咗啦！叻仔，有我風範啊！威伯唔使受幾次苦，全靠師傅技術好咋。咁都要徒弟繼承到先得嘅。你嘅意思係我係你徒弟？嗯，其實我以前都收過學戶做徒弟㗎。佢好似你咁，好有黑，好有熱誠，一心諗住要藍丁格爾嗰隻啦。不過依家佢冇做呢行咯。點解啊？佢好似我咁俾人屈啊？呢排做咩成日黐住我？想我收你做義女啊？你揾阿心姐去八卦許 Sir 嘅嘢啊？唔得咩？佢份人咧比較心急進取。有次佢發現個病人中豆個針口漏水，佢冇 call 我就自己走去掹支針，點知掹斷咗支針，個針頭流咗血管，沿住啲血走上嚟手臂，結果個病人要全身麻醉做手術攞翻出嚟。所以佢就冇得繼續做落去。其實我一直都好內疚啊，身為佢師傅，我有責任睇實佢噶嘛。佢嘅錯咪即係我嘅錯咯，係我間接摧毀咗一個好護士嘅前途。於是我發誓唔再收徒弟，唔再害人，只係做好本分，少做少錯。20年啦，係冇犯錯，但係就升唔到做阿爺咯，仲要俾啲細嘅鄙視，有時都唔係好開心嘅啫。啊！我以為你係想整死肥陳，不過原來佢只不過係隻棋子，許 Sir 先至係真正嘅目標。反正個病房都揾唔到，就證明有人偷咗啦。我要報警。有人教我徒弟，逼到師傅發火，重新有翻熱誠。不過果然凡事唔好淨係睇表面啊！你啲熱血啦啦翻醒我，所以我決定俾自己同埋俾你一個機會。放心啦，師傅，
我哋做個好徒弟，唔會俾麻煩你嘅，你一定會好 proud of 我。嗱，你講㗎，記住啊！知道。你想點解讀就點解讀啦，但係咧，我純粹想玩拔萃嘅啫，信不信由你。哦，咁我梗係唔信啦！你根本唔係一個壞人，你係一個好人。係啊，我就嚟到 FL Team 噶啦。你擔心會 dead 嚟啊？不如擔心下唔夠成日俾我講仲好啦。我唔講住啊，呢邊有啲狀況。OK， 晏啲見啦。咩事啊？你想點啊？我唔係好明白你咩意思喎。你用架車跟住我想點啊？你會唔會睇得自己太重要啊？我冇跟住你喎，係咁啱同路啫嘛。你唔好再跟住我啊！如果唔係我唔客氣啊！你仲唔認跟住我 Kennedy， Paul， 你嚟得啱啦。呢條係喎，阿 Ray 同你同一間醫院做嘢，你哋兩個一定識㗎啦，咁唔使我多介紹啊。阿 Ray，歡迎你。多謝你。咁即係咩意思啊？乜你唔知咩？阿 Ray 今日正式加入我哋 FL Team， 以後你哋有大把機會一齊合作啦。你啲咁嘅人都配加入 FL Team？ 你呢啲咁嘅人都得咯。點解我唔得？我換衫先。哦，同你咁熟，我先講啊！你真係小心梁志明呢個人啊！我唔明白你話佢唔適合做飛行護士嘅原因。阿 Ray 有 ACLS、PALS、TNCC、ENPC、PHTLS 同埋 BTLS， 加上佢喺外國參加好多搜救經驗。我覺得佢係不可多得嘅人才。遇船意外，多人受傷，2名傷者情況嚴重。遇船意外，多人佢技術可能好好，但佢人格真係有問題嚟啊！點解咁講？你知唔知道啊？佢喺英國做私家看護嗰陣，曾經襲擊過病人㗎。根據佢嘅解釋，呢件事嘅背後係仲有原因嘅。況且而家仲喺度調查緊，我覺得暫時唔應該去作一個判斷。其實唔單止呢件事，我細佬仲。Kennedy， 你都9鐘上 training course 㗎，上完 training course 我哋再傾啊。各位 FL Team 嘅學員，大家好，我係飛行醫生唐日進，今日同大家講解嘅係災難現場嘅分流同埋處理。少少痛啊，有一陣先。先生，我嚟幫你㗎。你叫咩名啊？你叫咩名啊，叔？先生。兩個傷者都有半身麻痹，好可能係腦中風，馬上要送醫院急救。但係直升機淨係得一個臥位，我哋應該送邊個先？喂，咁即係點啊？喂，腦中風會使爆血管？哇，咁咪好牙煙。喂，會死人㗎喎！哇，咁點啊？上唔到直升機嗰個咪聽死？冇辦法啦，即刻過多架直升機，是但送一個走先。Dr. Wen，咁樣唔係辦法，我有個建議。頭先好就得你就，如果唔係都唔知點。咩事咁興奮啊？羅 Sir，我哋飛行拯救隊多咗一員猛將，咁你認為值唔值得興奮先？係，今次全靠 Ray 啫，拆解咗一個難題，救咗2條性命。唐醫生，考下你咧，而家有2名傷者，佢係半身麻痹，好有可能係腦中風。
你會送邊一個去醫院急救咧？好難揀嘅，好在阿 Ray 夠醒目。太過獎啦，Dr. Wen，我只係建議幫2名傷者驗血糖先啫。除咗中風，血糖低都可以令病患者半身麻痹。哦，原來你知嘅，Dr. Tong。原來呢個傷者血糖低，即刻幫佢注射葡萄糖，唔需要送院。另外個傷者我即刻安排佢上直升機。知道。William，馬上安排直升機。有啲咁出色嘅飛行護士，加埋 Dr. Tong 同埋 Dr. Wen 嘅重量級人馬加盟，我哋 FR Team 日後可以為市民提供更加好嘅服務啦。幫助能力係其次，態度先係最重要。冇錯，所以一定要公私分明，唔好感情用事，影響判斷。你話我講得啱唔啱啊，Dr. Tong？大文，你冇事嗎？要忍啊！忍下忍下就戒到啦。我要俾老婆知道，我要成功戒毒啊！我揾到督察。唔好佢啦，知你係好人啊！你幫我真係好想見我老婆。我好想伸手幫佢戴翻呢隻戒指。呢隻戒指，你幫我還翻俾佢，我要同佢離婚。好，我幫你揾佢。大文，你唞一唞先啦，慢慢。有啲嘢幫你清潔。不小心感冒着涼，感染了風霜，人無力再想，笑不出，開始缺氧。